如果大家同我一樣都唔食得辣嘅話，但係又好想食口水雞，今日我教大家整一個完全唔辣嘅口水雞版本。Hello，咁今日我哋條片會有兩個部分嘅，第一就係點樣去煮隻雞，同埋教佢個底味出嚟。第二個部分就係睇我哋點樣去用一個唔辣嘅方法去整一個辣椒油出嚟。材料嘅部分我都已經切好㗎啦，咁費事嘥大家太多時間。咁今日我哋會選擇用半隻嘅新鮮雞。如果大家屋企有雞髀、雞腿、雞翼嘅話，其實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咁半隻雞嘅份量差唔多可以夠2至3個人食㗎啦。如果大家真係有啲咩問題想學究竟點樣切，譬如洋葱啊、薑啊、刨皮啊嗰啲，咁大家可以喺 comment 嗰度留個 message， 我會再慢慢教大家。咁今日我哋就嚟講下我哋煮雞嘅一個方法。其實呢個方法就係用青葱、紹興酒同埋鹽嚟浸透晒成隻雞。咁樣做嘅原因係想令到啲雞肉嘅口感更加爽嫩嘅。咁第一步我哋煮雞嘅時候呢，就逐步咁浸，每一次就將隻雞放入滾水入面，因為咁樣做嘅話呢，突然之間溫差好大，就會造成呢個雞皮嘅急速收縮，個皮會收得好緊或者會穿。咁所以通常我哋煮嘅時候呢，就會用少少嘅滾水。咁我哋將隻雞呢慢慢調溫，咁就可以避免佢冷縮熱脹，同埋啱啱所講嘅問題。今次我哋隻雞會煮20分鐘，10分鐘向上，10分鐘向下。咁煮完雞之後浸冰水呢個步驟呢，成日都見嘅。主要嘅原因，第一就係我哋可以防止個雞繼續煮落去，咁避免佢煮得過熟。第二就係可以令到佢嘅雞皮變得更加爽彈，浸得越耐嘅話，佢啲雞味都會跟住啲冰水一齊流失。我哋浸2、3分鐘，等佢個皮凍咗之後，我哋就可以攞出嚟啦。煲完雞啲水呢，我哋會留翻嚟做呢個口水雞汁嘅。跟住落嚟嘅做法，大家可以參考翻我哋食譜上面嘅材料。咁炒香咗蒜頭、洋葱，再落埋我哋啱啱嘅雞水，落埋其他嘅材料，包括葱、芫茜同埋調味料。跟住就要將佢收汁，大概剩翻1/3嘅份量。咁大家喺煮嘅期間，我建議不停咁去試味。係咪覺得呢一個口水雞同出面嗰啲版本開始有少少嘅唔同？或者可能港式嘅食譜會落花生醬、花生粒，大家中意邊個食譜就大家自己去衡量啦。當然，如果有人話唔中意食芫茜、唔中意食葱嘅話，咁呢一個食譜就可能真係唔啱你啦。我哋今次整呢個唔辣嘅辣椒油就係靠佢。我哋叫紅波椒，唔同嘅辣椒有唔同嘅 SHU 度數，而紅波椒佢嘅 SHU 係0㗎。我哋首先會將佢烘乾，跟住磨成粉，再攞呢個粉嚟做辣椒油嘅。我哋切好晒之後，就可以擺喺低溫嘅焗爐，大概可能講緊50至到80度，8至10個鐘，等佢完全乾透。如果大家話想要少少辣，或者唔想要完全唔辣嘅話，可以選擇用一啲韓國嘅辣椒粉。咁佢會帶少少甜、少少辣嘅辣椒粉，先調味，鹽、糖、胡椒粉、少少生油，我哋撈勻佢先。跟住要煮一個有味嘅油去撈個辣椒粉。我哋見到油入面嗰啲泡泡呢，其實係蒜頭、薑、乾葱入面啲水分嚟。咁我哋炒到佢啲水分開始揮發得七七八八嘅時候，我哋就可以落埋個洋葱啦。我哋炒香咗啲材料之後，就可以隔起，用啲油慢慢撈落去個辣椒油嗰度，唔好撈得太快，咁避免會煮燶啲香料㗎。到最後擺盤醋、麻油、雞汁同埋自己整嘅辣油，灑上芝麻同埋葱花。呢個雞一定要送白飯食，同埋隻雞係超級滑嘅。首先我試一試佢個汁同個油辣唔辣，係一啲辣味都冇啊！好好食，同埋一啲都唔辣。